有幾個 project 喺手上。係啊，冇錯，嗰啲真係知我心。嘗試我拍緊呢個冇暫時冇咁嘅計劃，暫時都係即係籌備緊啲好勁嘅動作片，希望會上去。係啊，我唔清楚要問下佢哋，因為我始終都係一個演員，我冇分拆埋。冇啊，黃狗有一集電影喺度㗎嘛，咁啊所以今次咧就期待話，我啱啱早幾日同劇組呢個同事，即係劇組啲咁結婚係好開心啊，結婚同劇組啲一齊操啊，佢哋都好忙啊，等佢哋自己做先啦。但係有時即係中間都可能我諗佢哋即係好多嘢我都唔清楚啦，因為始終都係做演員啊嘛。不過就係我所知咧，就佢哋嘅時間谷之後先再啦。之前有同我傾過，不過我諗佢哋真係實況真係有計劃啦。我同佢都好熟㗎。